有一樣好笑嘅，星島就自己出錢，又俾個啲唔知係外字頭嗰啲人咧就做咗民調。咁佢個民調係咩咧？就話如果有兩個人出選，邊個最適合做下一屆嘅特首咧？佢仍然都唔敢話曾俊華輸，曾俊華仍然係42%，但係林鄭41%喎。即係爭1%嘅喎，如果計埋誤差啦，林鄭仲勁過阿曾俊華喎。咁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又係星島揾人搞嘅，就係話最離譜就係咩啦？係邊個係最有能力去做下一屆嘅特首咧？咁樣原來話咧，林鄭係48%，咁啊曾俊華就38%，胡官咧就5.9%，葉劉就5.8%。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咧，真係佢明知道民望咧就輸啦。咁但係佢咧就明知道輸，唯有咧自己揞荷包。佢可能訪問啲人全部都係外字派嘅，或者民建聯啊、工聯黨嗰啲電話全部打晒嘅。離唔離譜先啦？阿波 Sir，你話離唔離譜先？咁啊冇根據嘅，所以都唔好難話佢一定係咁。不過根據過往嘅記錄咧，就係咁多，佢唔係咁啦。除非佢話唔係咁啦，咁得唔得？咁咧就報頭先我哋節目講過，不過而家再講多次咧，就係要報告多次咧。喺琴日3月1日咧嗰個提名期係 last day 啦，即係正式嘅3月1號就5點鐘就完咗啦。咁3月2號今日咧就已經咧就好清楚咁咧就見到有3個入閘嘅，咁咧就林鄭咧就攞最多票，佢本來就攞579票嘅，但係個名咧就唔出夠啊，咁咧就又驚人哋講粗口啦，咁咧就夾硬問啊柯創盛咧就加多票落去，咁咪有580票。咁啊胡官啊攞咗180票，咁就有一票無效到179票，後尾可能又俾翻1票去，咁俾180。補翻俾佢180。補翻你張飛啊！咁啊曾俊華咧就係攞到160票，後尾加多5票啫，165票。咁葉劉最慘啦，本來係15票嘅。俾人哋叫咗4票，阿田二少講㗎，有4票叫咗，都係得翻雙位數字10至11票。咁咧，但係因為提名有269票。首先咧，我哋第一個問題就係民主300+咧對特首提名嘅結果同埋個意見係你哋覺得係咪一致啦？代表個人意見呀。咁第二咧就係話咧，民主300+今次呢個提名嘅策略能唔能夠符合到選你哋嘅選民嗰個意願咧？咁呢樣嘢就要大家講啦。我就講先啦。嗱，首先就我係民主300+嘅，係Victor 都係，你知都係。呢度有冇入到？即係認住數先啦，冇入到。入咗，係啦。認住數先。係啊，總之呢度唔好蒲頭啦，佢係我哋臥底嚟。係，其實咁咧，我哋都係同對家玩法一樣。就係虛則實之，實則虛之嘅，即係民主300+其實有幾多係即係裏邊係人哋嘅臥底，定係好似有一個人哋，好似有一個係嘛？其實到而家大家啲數字就唔係好清楚嘅。跟住民主300+裏邊咧，其實有一啲人真係好大意見。呢個圖啦，又係5432。仲要自己你哋仲要自己講埋咧，提咗明邊個嘅 ？OK，係啦。我哋一陣先講提名邊個 OK， 咁所以咧長毛當時即係入唔到閘咧，呢度產生好大怨氣嘅。OK， 即係話民主300+咧背負咗無法讓長毛通過公民提名入閘。咁啊，民主300+就話又關我乜事咧？即係家陣你係咪先啦？你長毛自己出嚟競選話明要通過公民提名。攞足夠37790係啦，佢自己話嘅喎，攞咗佢自己定咗個準則㗎啫嘛，自己定個 deadline 喎，自己定個 deadline 喎，唔使咁激動啊！係啊，冇錯，觀眾都好勞氣，係好勞氣啊！同埋佢哋都係好勞氣，係咁所以咧，成日就喺後邊誒放箭啊，插呢個民主300+咁即係大概係咁啦。咁當然當中有一定嘅比例係自決派嘅，咁就冇啊。咁自決派就會覺得即係。我哋有啲聲音啦，有啲聲音啦。係啊，到時投票就係即係無法計入去啦，即係冇辦法啦。你當佢哋都係多數係白票㗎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因為民主300+係被睇成推咗
薯片同埋阿胡官入去啊嘛。係 OK，係跟住民主三百2月11號第一次選舉大會，即係所有人集埋一齊咧，係呢個都係共同嘅政綱，即係或者即係嘅提名策略啦。係啊，咁所以咧就即係一陣都可以分析嗰啲過程嘅。不過最後一會問下你哋最後結論就推咗兩個入去啦。係 OK，咁而家表態啦。OK，咁即係喺呢一個推兩個參選人入去呢個共識之下咧，呢個策略提名咧，我哋就有唔同階段嘅某嘢嘅配票啦。OK，咁啊，如果按次序，好似阿 Victor 你最快跑啊，我係225嗰日先至決定要投下。我又唔算快嘅，因為我哋其實我哋高教界咧就係喺應該225之前咧嗰個禮拜日咧已經係見晒所有候選人。咁嗱，見晒所有嘅當時嘅參選人啦，咁就其實咧之前咧有一部分嘅高教界選委咧都已經正所謂落咗飛㗎啦。咁但係咧就我個人嚟講咧就見晒之後咧就作出決定，綜合晒咁多個嘅候選人同埋咁多同埋業界民調啦，同埋喺個市場上見到嗰個嘅一啲嘅民調啦，咁就作出呢個我形容為一個策略性嘅提名，都係策略嘅。我哋叫有共識下嘅策略性提名。即係其實你哋兩位都係提名咗胡官係咪？我提咗係曾俊華。你提咗曾俊華。所以嗱，我同 Victor 咧代表住高教界30個選委唔同派嘅內部協商。咁呢個協商同呢個300加嘅大協商咧，係我哋叫做同構嘅、同結構嘅，即係同結構嘅，即係話我哋唔係另外搞個新議程出嚟，我哋都會同300加嘅即係有共識啦，議程係啦，有共識啦，大共識同埋小共識咁啦，大中共識啦，自己裏邊有冇共識咧？自己有嘅，就係左邊同右邊佬咧都比賽過3-4個星期，係自己都自己喺度諗緊。係啦，即係話咧，可能左腦就係走去民意嘅，有咧走去政綱，即係咁咯，即係類似。理性同埋感性嘅。係啦，即係有啲爭持嘅，自己都掙扎下嘅。好啦，阿盈之同阿 Leo 點咧？盈之講先啦。我就係投咗曾俊華嘅，提名咗曾俊華嘅。係。咁我覺得嗰個過程咧，不斷咁俾人嚇咯，話唔好等啊！民主三個唔掂啊，佢哋協調唔到㗎，唔得㗎咁啊！哇，即係嚇到腳都軟埋，但係咧又嚇你嗰啲唔係中聯辦㗎，係咪啊？唔係，又覺得其實冇嚇我，點解要急到咁樣咧？即係可能20號到咁已經話唔得㗎，你死梗啊，唔等得㗎咁啊！咁但係後尾其實我覺得幾好啊，真係協調成功，真係好成功喎！即係兩個入晒，係啊。咁我哋個團隊都分別有人支持薯片同埋胡官咯。咁我覺得都幾好啊。阿 Leo 咧，係我提名咗曾俊華，都係提名咗曾俊華。咁咧就即係我都諗咗好耐嘅，即係諗下究竟提胡官好定曾俊華好咧？咁到最後佢打電話嚟吹票啦。咁我覺得因為曾俊華打電話俾你啊？係啊，親自打俾你。唔係，即係佢哋嘅秘書團隊啊。咁我覺得都 OK 啊，曾俊華都 OK 啊。佢都比林鄭好嘅，即係比林鄭咧就好，因為佢比較愛護香港啲啦。相對啦。我想問下 Leo， 你係天主教界啊嘛？係。咁你哋嗰10個有冇話自己圍內傾下點樣一齊搞，定係各自為政嘅咧？有啊！我哋揾到8個人。就有2個冇聯絡到，得到。但係8個都一致。我哋就有開會一齊開會研究，即係研究一啲佢哋嘅政綱嘅嘢啦，即係關於譬如退保啊，或者標準工時啊之類嗰啲，每一樣嘢都即係然後講咗自己嘅意見先，然後再問。幾好喎！咁我哋見過林鄭，見過曾俊華同埋阿胡官，就冇見到熱鬧。咁其實大家都覺得係大家嗰個提名策略都係。即係今次個結果都覺得一致㗎咯，應該。即係我唔係代表話即係在座呢幾位嘅，即係3個界別啊，醫學界、
宗教界同埋高教界呢三個界別嚟講，大家即係坐喺度嗰幾位啦，唔可以代表你哋後邊嗰班團隊啦，都係一致嘅，都係覺得咧個策略上應該係俾阿胡官同埋阿曾俊華一齊入去嘅，係咪咁解啊？係都係嗰兩個，即係我哋。不過呢個係結果，呢個結果個過程咧，大家就又打爭又計腳，即係咩都有嘅。即係最後來就入咗2粒咁解嘅啫。咗2粒，即係中間有啲恩怨情仇就係可能有啲人就覺得，唉，算啦，一筆勾銷；有啲人就係記在心。咁呢一個過程咧，影唔影響跟住3月1號到3月26咧？係啊，就冇人知嘅。而家就係即係下半場啦。OK，即係打波啦。OK，下半場啦。好，咁啊，在座各位有冇覺得自己咧係交代到自己選你嘅嗰班選民咧？即係有冇人會覺得我咁樣做，可能啲選民都唔中意嘅噃？咁樣會唔會有咧？梗係有啦，真係鬧飛起。即係不如阿Roger講得好喎。係啊，我高教界嘅，咁咧我一當選咧，我應承咗一件事嘅，就係咧我要揾翻我哋選民。我係2777一票，點揾得2000幾個啊？咁唯有咧就係走去訪談啦，即係譬如阿 Wilson，你係咪我選民啊？Leo 係咪我選民啊？你有冇選民啊？咁啦，你係咪有投我票啊？如果有咧，咁你介唔介意咧？我即係同你聯絡。問一問你。要問啦 ，OK。咁呢個問呢個過程咧就火花四濺啦，就因為我喺民主300+嗰個共識之下，再加埋喺30高教界共識之下咧，就我唔係打撐曾俊華提名嗰條隊啊嘛，你另一條隊，即係分咗，即係咧我打後衞，有分歧。OK， 打後衞，佢成日都話你上網做咩唔做工啊？義傳啊嘛，自己射啦，搶功啦，咁啊個個都要我搶功，即係你曾俊華啦，曾俊華啦，係咪爭咗個教練嘅啫？唔係嗱，呢個第一個咧就係阿盈之講嘅，急到咩咁，即係驚曾俊華入唔到閘嘅，係啊，急得好緊要，係啊，急到佢吹頭吹命，甩晒褲咁樣。係 OK， 呢個係一件事，即係吹得咁急你唔使啊嘛，不如食嘢咁唔使咁急。其實真係2個鐘頭放題，慢慢食。係咪食緊半個鐘之後，喂，你食晒壽司未？食未？刺身食得未？喂，有食講咁咪係啦，即係將所有嘢食一次咁，即係咁啦。第二咧就係跟住，喂，大佬夠票啦嘛，曾俊華，咁就要考慮胡官啊嘛。係。跟住鬧到你飛起，一定唔可以胡官啊！即係咩？即係咩？咁咪所有城中所有唔可以俾胡官入嘅理由都搬晒出嚟咧，轟到你冧到。之前冇呢啲聲。係啊。後尾先有。你都有收到啊？你講下啦，你面對我哋即係之前咧，或者你面對吹你個界別嘅點樣咧？係啦，呢個界。你有冇問選民㗎？有冇問選民㗎你？還是自己夜晚選民其實問下老公啊咁樣㗎？唔係選民，其實都係自己啲同事啊嗰啲啦，即係個工作圈子嗰啲咁都其實都兩邊都有嘅嚇，都有啲係話好想胡官入到啊。係。咁所以咪拭目以待啦。胡官入咗之後係好定唔好就之後先睇到嘅。其實都阿 Leo 呢 Leo 有冇啲遇到啲困難啊？佢中間俾人鬧啊？你有界別啊？即係嗱，你啊即係投咗曾俊華3個星期唔翻成港，索性庇護都唔會，淨係喺度默禱開電話，唔係默禱嘅，都唔會，因為咁都冇嘅，即係不過咧，我哋嗰個聖堂嘅堂區都係想搞一個投票嘅，即係話，因為佢會假設投票咗出嚟嘅意見之後咧，會俾我參考，或者甚至叫我投嗰個人，咁我話考慮下先，就咁啊。至於提名咧，就冇俾人鬧嘅，講咗之後有人讚添，係咪啊？係啊，有人讚，因為投下曾俊華啊嘛，因為我哋投下胡官啦，因為我哋有另嗰個選得票，因為我哋嗰組都有人投胡官，都有係咪？係咪？都有。你覺得你交唔交代？你唔係嘅，你抽籤嘅。即係反而你哋宗教界嘅容忍度比較高，即係宗教係向來要講容忍嘅，即係唔需要捆綁投票出嚟啊嘛，係抽籤出嚟嘅，抽出嚟有呢個好啊。咁啊，即係唔需要講咩啊？冇包袱，唔使驚啊！你又都對上面嗰個負責嘅。天主定上帝啊！係天主，即係啊林鄭案喎，天主教徒竟然話上帝感召佢喎，即係我唔知真係天主徒定係天主教徒定係基督教徒咯？呢個唔太重要嘅，係咩？
佢係中途變嘅。中途變節。本係基督徒。唔怪之叫上帝啦，真係。手尾轉嘅。即係呢條友真係好中意轉㗎喎。係即千祈唔好咁講。咁信仰上嘅嘢，即係感召嘅嘢，就邊度知咧？係。我哋冇權 challenge 嘅。咁我哋咧就跳到下一個題目，就係話係一民主300+即係提名咗之後，即係已經提名咗啦，就個策略性咧就兩個相互。胡官同埋曾俊華入咗去啦，入咗之後咧，咁你哋即係嗱，你代表自己個人嘅睇法啦。何從咧？咁其實啦，已經完咗個階段㗎咯喎，個階段就係話提名階段完咗，一進入另外一個階段，另外一個階段就係話咧喺呢段時間裏邊咧，到3月20號嗰日咧要再投票咧，呢段時間你覺得我哋咧，你哋應該點樣去做咧？會幫得到，或者有啲嘢應該做而去做嘅，或者有啲嘢咧就係話點樣可以揀一個咧，就係可以領導到香港人啦，即係比較香港人接受啲嘅人啦，即係點樣去支持佢咧？咁喺呢段時間有乜嘢可以做得到先？即係話由3月2號即係今日啦，至到3月20號之前就俾佢做得到咧。不如我 set 個先好冇？好啊，主持人，其實有幾個scenario 嘅。好。第一個頭先你講咗啦，想邊個人選到？係啊，約完咗啦。係啊。第二，想邊個唔想邊個選到？係。就算佢選到，係呼之欲出啦嚇。係，我哋都盡量係想使佢冇咁高票，甚至係第三，佢選唔到，係冇人選到，係變成流票選，係要第二次嗱幾個 scenario 嘅，係咁其實得兩個嘅啫，一個就避免 evil 當選。係或者使佢低票當選呢一邊啦。另外咧就係另一個角度咧，就使嗰個 lesser evil 當選。係兩樣嘢啊。係唔好意思，好似難啲喎嗰個呢兩樣嘢啊。evil 就咁樣就Leo 好似有啲嘢想講喎。就我本來即係我諗過啦，即係提完名之後點樣咧，就都而家冇乜指定投邊個啊。我自己嘅諗法就係，不過咧我就想話聽埋佢哋嘅辯論先。然後喂，但係曾俊華直好似成日西瓜跑咁講，你真係即係窒下咁。你如果睇佢表現，即係呢樣嘢又真係又真係對佢唔公平喎，真係。咁如果佢你真係純粹睇表現係咪先？即係如果唔係佢如果講到個 point 嘅，睇佢講嘢嘅 point 係幾多啦？係乜嘢嘅？佢有一籃子嘅考慮，一籃子啊！但係如果唔考慮，即係如果我哋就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除咗咁樣諗咁樣考慮之外咧，就係我本人比較上偏好啲係曾俊華，因為比較佢即係佢係比較身家清白啲咧，冇啲仔女喺大陸做嘢，英國大陸啊咁樣。係。嗱，所以一籃子因素啊，唔係淨係我咧就想從之前嗰個過程咧，去睇翻之後嘅過程，即係話咧由提名嗰陣時候咧，大概都有3個階段。係第一個階段咧就係都幾混亂嘅，第二個階段咧就好似有啲綱領，第三個階段咧突然間要補飛咁樣。咁我估咧而家嚟緊呢3個星期都會係類似呢3個階段。仲難啊！即係第一個階段都係有啲混亂嘅。OK， 混亂咧就係信息混亂。係成日都喺度驚聽漏咗嘢，係即係話之前咧嗰啲要聽指令嗰啲人咧就好驚聽漏指令，係 OK 或者之前聽指令聽得太密，就我哋講就話有少厭惡啦，即係唔想再聽咁啦。咁所以我覺得第一個階段咧，其實大家無論建制啊、泛民啊，都係一樣，都係重整旗鼓，因為其實提名期好攰，搞到個個都好疲勞啊，即係咁啦。咁所以我估第一個係啦，睇 message 都睇到牛咗，係啊，睇情報。咁第二個階段咧，就我相信就開始有一啲都幾多尤其是上次阿 Victor 講嘅好多咩 KOL 咧，其實不斷有㗎，係啦，就喺度獻計啦，慢慢咧就出一啲大嘅可能嘅方案出嚟。你又寫篇薯片點衰，佢又寫篇胡官點衰，跟住又話哇。唔止話咩？你唔提名葉劉，唔俾佢入閘就你哋冇政治智慧咁。係就話你啊，好多都咁樣講。突然間
丟出嚟呢個 idea。係啦，當然啦，佢哋寫文章係維生嘅，其實嗱，我再重申一次，佢哋寫文章係維生嘅，佢梗要揾啲嘢嚟寫嘅嚇。係。我覺得第三個階段咧，與眾不同咧，寫啲嘢又要。第三個階段真係好似我哋之前提名咁咧，臨尾嗰陣時候咧，真係就幾考我哋嘅反應啊，急智咯。我而家擔心嘅第三個階段咧係得24小時反應，即係如果根據上次10月25號先。嗱，我哋再講下個就係我哋反論證都係原文都成立於舊年嘅12月4號。係咯。12月9號之後咧，佢就即係宣佈告啊，跟住12月嘅11號就投票啦。即係嗱，如果跟上一次咁樣咧，即係其實佢隨時係3月24。係。忽然間有啲嘢咧，連你即係真係考慮個人智慧，係啊，我都唔知我哋入到去點樣，大家單眼左眼就投咩，右眼投咩咁，空鼻投咩咁，即係有幾多嗰啲打麻雀嗰啲咧，即係拗下頭啊！即係你估下我唔係好知我哋到時點啊？電話又唔可以 WhatsApp 啊，全部應該係入去已經熄晒機啊，擺喺個位啊支持佢啦。嗱，好似已經有人find out 咗啦嚇，就係第一輪投票咧係好似唔知11點啊。係11點，係冇錯。第二輪投票係2點，啊中間都可以食下飯嘅。當然啦，去到第二輪先算啦。啊，第一輪可能已經嗰個 Evil 贏咗啦，都唔出奇嘅喎。咁就所以我哋約定食飯嘅喎，要都係穩定位食個。唔係喎，好似話有嘢食嘅喎，嗰度唔使出去。出去㗎，唔準走啊！唔準走啊！係啊，唔準走啊！要完咗先走得。即係我哋未試過有第二輪喎，好似話係嘛？唔係，我就覺得第二即係我就係講嗰個咧，即係如果分成3階段去睇啦，咁我哋有計講，即係第一階段混戰啦，第二階段開始有啲局咧，我覺得係出㗎。第三個階段咧就係真係考急智啊！即係上一次都係咁樣，你急智就現嗰日又考急智。你如果嗰現上晝之前唔係阿長毛自己話放低，唔係阿曾俊華自己提咗即係嗰啲提名票咧，即係現下就好難做決定。係啊，你真係啲數據樣樣都唔清楚，係咪啊？真係只要有1/3唔同意，你俾晒胡官，其實胡官都唔夠票。我就係提出中間有啲局咧，局嘅意思係你可以即係簡略講下點樣？嗱，如果你我哋講翻之前300家咧，其實中間個局咧，其實係唔完整嘅。係。因為咧大局同埋細局都話，即係我唔知你啲界別啦，我啲界別都係咧話得2條路線嘅啫，即係就係一係就提名阿曾，一係就提名阿胡。OK 咁啦。係。咁先爭後胡啊，就係先爭晒。後還是一雙雙先胡後爭咁，呢啲就係裏邊拗啦。然後咧拗出第3條路線出嚟，就係等埋25，等埋8叔，好似冇甩碌。等埋25，點知公民提名自己甩碌？如果佢唔甩碌咧，真係有排傾啊！嗰日係咁，所以咧其實3條路線咧，但係其實係排出咗第4條路線，就係幫葉劉入。係，即係我認為但係唔夠票啊！葉劉嗰點都。你胡官攞咗你150票，但係人哋就係爭論唔應該保胡官啊嘛，保葉劉啊嘛。咁胡官入唔到噶啦，而家唔係，所以就即係其實呢個局面咧太快排除咗。明白個局。所以而家我一路主張叫做集體政治升呢論，就係而家我哋又考一次大即係話之前提名咧係考期中試，係而家3月26號考大考啦，大考，即係咁啦，即係又考一次你嘅智能。